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越講越健康，我係 Doctor Wu。唔知你或者你身邊嘅人會唔會每晚瞓覺個鼻鼾咧都會雷聲大作呢？鼻鼾聲平時咧，我哋往往會當咗佢係一個瞓得好冧、瞓得好安詳嘅一個信號。咁有時仲會當咗係一個笑話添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咧，鼻鼾係我哋身體發出嘅一個告急信號嚟嘅喎。咁我講下我自己個人經歷啦。咁作為香港人咧，由細到大咧，我鼻敏感咧都幾嚴重嘅。咁所以一鼻塞啊，一定會慣咗用口呼吸噶啦。咁啊，由細到大都唔覺得係一個問題啦，冇辦法，因為鼻塞好辛苦，你唔用口唞氣邊得咧，係咪？咁直至到大概10零年前度啦，咁啊同朋友一齊去旅行。咁呢個朋友咧就同我同一間房嘅，佢就瞓另外一張床。咁後來咧，佢先至話俾我聽，喂，你有鼻鼾啊，咁樣樣。咁嗰陣我先知吓，咁後生都會有鼻鼾嘅咩？咁樣。咁後來慢慢睇多啲資料啊，咁就明白到咧，原來咧用口唞氣，加埋有鼻鼾啦，等等啦，呢啲咧會令到我哋個神經會失調啦，個面型會變醜樣啦，咁甚至會令到血壓飆升嘅。咁所以今日嘅重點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多啲關於鼻鼾呢件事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就係咧，鼻鼾咧唔係代表你瞓得冧或者瞓得好舒服，其實係咧代表我哋個呼吸道咧塞咗車。咁想了解多啲鼻鼾之前咧，咁我可以輕輕講一講個結構啦。首先係鼻咽 （nasopharynx），就係喺我哋個鼻腔嘅後方，咁一路咧就向下延伸到咧軟腭，即係我哋個上顎。咁個鼻咽下邊咧就係 oropharynx 個口咽啊。咁其實就係我哋個口腔後邊啊，由個上顎去到舌骨啦，即係落少少，差唔多去到後頭嗰個位。咁呢度咧就係空氣同埋食物咧，我哋會 share 嘅，會一齊用嘅一個通道。咁落到去尾尾咧，就會有我哋嘅喉咽 laryngopharynx 同埋食道 esophagus。咁空氣咧就會經過喉咽入氣管，而食物咧就會入去食道啦。當我哋用最正確嘅鼻呼吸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個口會合埋啦，個脷會貼住個上顎啦。咁我哋呼吸道咧，空氣經過咧就非常之暢通嘅。咁空氣咧就會經過個鼻啦，去加溫同埋過濾咗之後，先至落去我哋嘅氣管，然後去肺。咁當我哋有鼻鼾嘅問題咧，就係我哋用咗個口呼吸啦，咁就令到咧呼吸空氣嗰個通道咧就塌陷咗。咁點解咧？就係當我哋用口呼吸嘅時候咧，咁擘大口啦，個下顎就會跌低咗。咁條脷咧就因為我哋通常係向後瞓啦，係咪？咁就會因為重力咧就自然向後褪啦。咁個舌根咧就會向後移，就壓住咗我哋嘅口咽嘅空間，即係我哋喉嚨後方咧就俾條脷壓住咗啦，阻咗啲空氣流入去啦嘛，就會產生咗好巨大嘅一個氣道嘅阻力。咁另外，因為我哋冇合埋口，我哋個上顎咧就冇條脷撐住啦，咁所以個上顎咧同埋個吊鐘咧都會變得鬆弛。咁兩個加埋咧就係一個條脷壓住喉嚨後方。然後加埋個吊鐘同埋個上顎變得鬆弛咧，咁呢條通道咧就唔通啦，啲空氣咧夾硬要衝過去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呢啲軟組織咧劇烈咁樣震動啦。咁我哋嘅鼻鼾咧就係咁樣嚟。咁有啲乜嘢原因或者係有啲咩人係高危啲嘅咧？就係第一，比較肥嘅人啦，有脂肪堆積啦。咁因為呢個咽喉壁嗰度如果脂肪過多咧，就會進一步縮窄咗喉嚨嘅空間啦。咁另外就係肌肉鬆弛，咁隨住年紀大啲啦，咁上顎嘅肌肉張力唔夠咧，咁就令到結構更加容易塌陷。咁另外咧就係鼻敏感啦，因為個鼻咽個黏膜長期發炎腫咗，咁就逼到我哋要用口去呼吸。咁所以咧鼻鼾嘅出現咧，其實係代表我哋嘅身體喺度掙扎緊去攞氧氣。因為我哋呼吸嗰個隧道咧唔暢通，咁個腦咧就成晚咧都要加班啊，幫你唞氣啦，即係長期都處於有少少缺氧嘅狀態，咁所以個腦咧就唔能夠真正去休息啦，因為佢都係覺得好危險啊，唔夠氧咁樣，就入唔到一個深層嘅修復模式，就會令到我哋越瞓越攰啦。可能瞓咗好多個鐘，你都唔覺得係有好精神嘅感覺，可能就係因為你有鼻鼾。當你嘅鼻鼾嚴重到一個點，就係唔止你個氣道係窄咗，而係完全塌陷，閂咗條路咧，咁可能會出現幾秒啦，甚至1分鐘嘅呼吸停止。
咁醫學上咧，呢個就叫做 obstructive sleep apnea，阻塞性睡眠呼吸暫停。咁呢個係非常之危險嘅。咁啊有啲乜嘢生理嘅連鎖反應咧？咁第一個咧就係窒息警報。當我哋停止呼吸啦，個血氧會急速下降，咁我哋個腦就發現唔對路啊，以為我哋俾人鏈頸啊，勒死緊咁。個腦咧就會即刻會為咗求生咧，就出一個好強烈嘅腎上腺素飆升啦，強行咧令到我哋嘅肌肉繃緊，將個氣道撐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可能你會突然間發出好大聲嘅一個鼻鼾，甚至成個人震一震咁樣。咁第三個咧，佢就會令到心血管都會有負擔啦，因為呢個突然間咁嘅壓力咧，會令到我哋嘅血壓喺半夜明明瞓緊覺嘅時候，突然間飆升。咁如果長期咁樣突然間一停又一衝，咁心臟肥大同埋中風嘅風險咧就會增加幾倍。大家咧就唔好以為呢個阻塞性睡眠呼吸暫停咧，淨係會令你第日攰啲啫，唔緊要啦，我補瞓翻啦咁樣。其實唔係嘅，有好多人甚至係瞓咗覺就醒唔翻添。因為當我哋停咗呼吸，個血氧跌到落谷底嘅時候咧，心臟係因為驚恐而出現混亂嘅電波，咁所以令到咧個心率咧會不正啦，甚至會猝死嘅。咁就算可能你命大醒得翻，個大腦都可能受咗傷噶啦，因為缺氧。咁特別係負責記憶嘅海馬體啦，佢係對於氧氣係最敏感嘅。咁長期缺氧咧就會殺死入邊嘅神經細胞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好多鼻鼾嚴重嘅人咧，可能幾後生嘅時候咧個記憶性就會開始衰退。咁因為呢啲係記憶嘅腦細胞啦，係咪死咗？咁可能亦都會增加咗未來患上老人痴呆症，即係認知障礙症嘅風險。所以咧，千祈唔好忽視你有鼻鼾或者甚至係呢個阻塞性睡眠呼吸暫停嘅問題。咁講到用口呼吸咧，我早前就睇咗本書咧，就叫做《Breathe》，就係一個科學作家 James Nestor 寫嘅本書。咁佢就係用自己嚟做實驗啦，佢就揾咗一個朋友啦，都係一個史丹福大學嘅一個專家嚟嘅，咁啊一齊咧就用個矽膠封住個鼻10日，咁佢呢10日咧只可以用口呼吸嘅啫。咁喺呢10日入邊咧，佢哋就會不斷做喺醫院做一啲唔同嘅測試啦，咁去理解下究竟用口呼吸點樣影響到生理嘅狀態。咁有啲乜嘢生理數據咧？咁例如就話血壓啦，好明顯係上升咗嘅，平均咧就上升咗13個 mmHg，係一個壓力嘅單位啦。咁佢嘅身體直接咧就進入咗一個前期高血壓嘅狀況。咁另外咧，佢個心率變異性 HRV 咧都大幅下跌喎。咁呢個心率變異性大幅下跌咧，就即係代表係個人非常之緊張，個副交感神經被抑制咗。咁即係話放鬆嗰個神經咧就被抑制咗，咁個身體咧就失去咗一個修復能力。另外就睡眠質素啦，佢就發覺非常之難瞓覺啦。佢原本由係冇鼻鼾，變咗做每日咧瞓覺係會打幾個鐘鼻鼾嘅，並且的確係有出現呢個阻塞性睡眠呼吸暫停添。咁另外咧，佢哋亦都有做體能嘅一啲測試嘅，即係要好似係跑步啊，做啲要有氧嘅運動。咁佢因為用口唞氣咧，變咗身體嗰個氣體交換率係好低，你可以講話吸到氧嘅能力好低，所以佢個 VO2 max 咧，即係話你個身體能夠應用到最大嘅氧量咧，同埋運動表現係明顯下降咗嘅。咁所以咧，用口唞氣咧，同埋用鼻唞氣咧，可能我哋會以為係用第二條路啫，但係原來係對個身體係爭好遠嘅。咁用口呼吸啦，除咗係令到我哋身體各種指標差咗之外咧，更加大鑊嘅咧就係佢會令到我哋樣衰，佢會影響到我哋嘅面部發育㗎喎。咁有一種面容咧，佢已經有個名噶啦，叫做腺樣體面容 （adenoid face）。就係因為長期口呼吸而導致嘅。咁佢令到我哋嘅面有啲咩結構改變呢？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塊面會長咗啦，個面會垂直生長咗啦，因為我哋個口長期打開，冇咗嗰個支撐。咁另外咧，個下顎就會向後縮啦，個下巴會向後移啦，咁形成所謂就係好弱嘅下巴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會令到我哋個牙齒會唔齊喎。咁因為喺正常情況之下，我哋合埋口噶嘛，咁嗰條脷咧就應該貼住個上顎啦，咁從而形成有一個壓力係向上推嘅。
咁但係因為用口呼吸啦，你個口要擘大噶嘛，咁就變咗你冇咗呢個支撐啦。咁啊上顎咧，因為冇咗呢種頂住嘅力咧，就會慢慢會縮細，變咗做 V 型，搞到個牙齒冇位生。咁呢個咧，我係非常之深有感受嘅，就係我都係要箍牙嘅。我好記得咧，我嗰陣去箍牙嘅時候，因為我啲牙好大隻啦，好似係好大隻啦，又唔齊啦。咁個醫生咧就同我講話啊，你個牙床太細啦，所以你要剝牙。咁我卒之就要剝4隻牙，咁先至箍得齊啲牙。咁其實而家諗諗下咧，可能真係因為我細個有鼻敏感，長期用口呼吸咧，所以令到牙床咁樣變細咗。咁所以咧，原來用鼻唞氣同埋加埋條脷向上顎貼住咧，造成嗰個壓力咧，係面部骨骼發育嘅天然矯齒器。當我哋如果長期開口唞氣咧，個面部結構咧就會冇咗呢個支撐咧，就向內同埋向下塌陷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就講翻去呢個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啦。原來用口唞氣定係用鼻唞氣咧，又同呢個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有關噶喎。如果大家記得我之前講過呢個神經搖搖板啊，就係交感神經同副交感神經咧，就係大家坐喺個搖搖板嘅，一個高咧，另外嗰個就要低噶啦。咁我喺早幾集講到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嗰陣咧，都講過啦。呼吸咧係控制我哋自律神經系統嘅。咁原來口呼吸咧，通常就會跟埋胸式呼吸。咁胸式呼吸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我哋個呼吸會比較淺同埋快啦。而呢個呼吸方法咧，就會直接啟動咗我哋嘅交感神經，咁就令到我哋長期咧會處於緊急嘅狀態。咁我哋個壓力荷爾蒙咧，皮質醇又會飆升啦。咁令到我哋長期咧就冇覺得休息嘅感覺啦。尤其是瞓覺嘅時候咧，就會保留咗喺一個淺層睡眠啦。就入唔到呢個深層睡眠，係攞嚟修復我哋身體。咁所以咧，原來用鼻呼吸咧，係會傾向副交感神經嗰邊，即係令到我哋容易啲休息調節嘅。但係用口呼吸咧，就會令到我哋長期喺交感神經啦，長期係踩油門喺緊急嘅狀態啦。咁今集嘅重點咧，就想大家關注多啲鼻鼾呢個問題。鼻鼾咧唔係代表你瞓得好，瞓得好冧。而係其實因為種種嘅原因啦，可能係因為肥胖、老化或者係鼻敏感等等，導致你被逼要用口呼吸。咁用口呼吸咧，導致嘅問題就係條脷向後褪，令到我哋嘅呼吸道會受阻啦，即係正式調氣唔順。咁用口呼吸調氣唔順咧，就有咩問題咧？就會令到我哋身體唔夠氧氣啦，就會長期覺得有壓力啦，因為又覺得哎呀唔夠氧啊，點算好啊？咁你個身體就長期緊張，會推高血壓，令到我哋身體更加有壓力同埋有負擔啦。咁另外，除咗係會身體唔好之外咧，用口呼吸咧，又會影響你條脷嘅擺位喎。咁我哋脷嘅位置咧，亦都會決定咗我哋面型，亦都直接影響到我哋究竟靚唔靚噶喎。咁所以大家咧要記得啦，呼吸留意下自己係咪鼻入鼻出，同埋脷貼上顎啦。咁如果你想面型好睇啲，瞓得好啲咧，首先就係要合埋個口，用鼻呼吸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就會講多少少喺呼吸上面比較深層啲嘅資訊啦。咁另外咧，同埋會講下點樣可以簡單地令到我哋用鼻呼吸啦，同埋改善睡眠質素嘅。多謝收聽，越講越健康，我係 Dr. Wu，我哋下集再見。